咁我哋而家咧講解完呢一個 Make the Touch 之後咧，我哋做翻個初階嘅訓練啦。咁我哋希望咧防守球員有兩個要點嘅，第一，雙手推咗個持球者之後，緊記希望喺佢正前方推嘅。第二，借力打力推自己向後，方便自己盡快褪後7米。可以開始練習。雙手推，跟住自己褪後7米，就係咁樣，繼續喺佢正前方推啊，跟住自己褪後。方便自己退後啊！緊記喺佢正前方推，同埋咧推完之後自己退後。好，我哋而家講解埋咧 Make the Touch 嗰個進階啦。咁其實咩意思咧？就話我哋防守咧，因為有分開corner 同埋 saver 啦。咁我哋希望咧就話即係封角同埋嗰個補位嘅。咁一陣咧，當球員嚟到我前邊 Make the Touch 之後，我會指佢一個方向，佢會走向一個 corner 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作出一個示範 ，touch 係啦，望翻個波，望翻個波，望翻個波，要掂到我，係啦，係。